你好啊。Hello，Hello，姐姐好，OK，你叫咩名啊，姐姐？我叫伊芝嘛，幾多歲啊？36歲，36歲，結咗婚係咪，姐姐？係啊，結咗婚噶啦，有冇小朋友啊？有2個，有兩個小朋友，幾多歲啊？你小朋友？16歲同埋15歲，哇，咁大個啊！十係啊，六同埋15，咁你之前你係咪好生先結婚係咪？16歲都結咗婚啦，係咪啊你？係啊，16歲，係咯，OK，唔緊要問下啫。OK，姐姐，我見到你之前咧香港都好多年啦，係咪啊？第一次係葵涌2015年到2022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呢個一個老闆嘅，7年一個老闆嘅，係啊，係一個班嘅，一個老闆。OK，你照顧 BB 啱啱出世，同埋兩個小朋友7歲、9歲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不過又見到有婆婆係咪啊？婆婆60歲，係啊，不過婆婆婆婆健60歲，康嘅。健康，咁有冇公公啊？姐姐嗰度有冇公公啊？葵涌？公公冇啊，公公喺大陸度，哦，公公係大陸，所以唔一齊嘅。一齊 OK，住，咁你咁久一定去大陸啊？你有冇同老闆去大陸？有冇？你平時有冇去大陸？係啊，喂，喂，有冇聽到？OK OK，而家 OK。唔係，咁平時你哋同你屋企人有冇過去大陸探公公？有冇啊？有有啊，有時都好多次都去有嘅。大陸啊，去深哦，圳啊，去東莞啊，去福嗯。建啊，去四個縣啊都去過。哦，即係成家人都過去嘅，如果有時過年啦，或者咩節都過去嘅，帶埋你。係啊，哦，OK。係咁我見到你有照顧 BB，啱啱出世，你係咪同佢一齊瞓啊？姐姐係葵涌。係啊，同佢一齊瞓啊。哦，咁兩個小朋友咧，你使唔使同佢接佢翻學放學咁樣㗎？要，要嘅，咁你唔係嗯，好忙嘅，3個小朋友喎，一個 BB，兩個小朋友，咁婆婆有冇幫手啊？有陣時有冇幫手啊？有有嘅。有有，咁如果你嗯，送小朋友翻學放學，BB 喺屋企同婆婆嘅。係啊，哦就係咁。，OK，OK，咁你送小朋友翻學咧，你行路或者搭巴士啊，姐姐？有冇校巴誒，咁樣㗎？嗰啲學校係近嘅，所以咧我哋行路啊。哦，好近嘅嗰個學校，OK。嗯，咁買餸煮飯咧，邊個去買餸啊，姐姐？有時我，有時婆婆咯。哦，咁煮飯咧？煮飯係你嘅煮飯係我嘅。，OK。咁平時小朋友中意食咩㗎，姐姐？番茄炒蛋啊，蒸肉碎啊，之後咧嗰哦，個牛肉金菇牛肉粒，卷嗰啲咧，肥嗯，牛、肥牛同埋個金菇，OK。咁識唔嗯，識煲湯啊，姐姐你食煲湯啊。？OK，好，咁你做完，點解你唔續約啊，姐姐？你做多差唔多8年啦，係嘛？點解你唔續約？點解唔 renew？因為咧，係嗯，啊，因為咧我個阿爸早生啊，佢死咗啦，所以咧我哦，係翻去，哦，嗰個公公過咗生，所以唔唔係我自己爸爸，哦我自己爸爸，sorry，哦你爸爸嗯，sorry，所以你要嗯翻印尼嗯，OK OK 明白。哦好，咁你翻咗印尼啦，你又嚟香港係精嗯醫係咪姐姐？做咗1年係咪啊？呢個2023唔係係，做多2年9個月，哦2年，sorry，咁你2023到2025係咪啊？呢個精醫原來係啊，，OK，2023到2025㗎係咪？差唔多2年嘛，1年幾啊？唔係兩兩係。年九2年9個月啊，哦，2年9個月，OK，因為呢個嗯精醫，哦，唔係第一次係精醫，sorry，係精醫照顧小朋友1歲同埋6歲係咪啊係啊？OK，咁係啊，你而家咧都一樣嘅呢個老闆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啱啱先哦，至 new 啊，明白，呢個係 renew 嘅，OK，所以你啱啱嚟嗰陣咧個小朋友1歲半同埋6歲係咪啊？
咁而家小朋友都係大嗰個咧係差唔多5歲。係好，明白，OK。咁我見到係咪有 set job 啊？你而家有冇咩啊？sorry，其 set 實我 job 聽唔到。同其他姐姐一齊做嘢？冇，冇嘅，冇嘅，就即係一個姐姐嘅。係啊，好明白。咁你平時同小朋友一齊瞓啦，或者你自己一間房啊，姐姐？我自己一間房瞓啊。哦，咁小朋友咧，同爹哋媽咪或者小朋友自己一間房係啊，同嘅。佢啲媽係啊，哦，OK。咁你平時都同小朋友一齊玩啦，帶佢補習啦，送佢翻學放學係嘛？煮飯買餸。係好，OK，姐姐，我係想問你驚唔驚狗啊？驚啊。驚，OK。貓嗯，咧？貓有少少敏感啊，因為咧平時都有個有毛毛嗰啲咯，成日哦，都係似咁樣。我打乞嗤，所以有時都敏感嘅，貓貓狗狗都敏嗯，感嘅，OK。咁你平時同小朋友你中意玩咩遊戲啊，姐姐？玩個遊戲有時我哋嗯一齊拍咗啊，之後咧玩嗯，嗰個玩具咁玩具樣，，OK。兩個或者都男仔或者女仔㗎？女仔。兩個都女仔嘅。哦，咁你識唔嗯，係識紮邊啊，姐姐？紮馬邊好靚靚整靚靚，都係嘛。都麻麻地啊，求其紮邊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哦。係啊，得邊都得啦咁樣。哦，明白，OK。咁呢個老闆係建議你啱啱 renew 係咪啊？啱 renew 跟住老闆叫你唔需要姐姐啦，你可以揾其他老闆咁樣嘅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啊。哦，我明白，好，OK，好，唔該晒姐姐，打你，好，唔該。拜拜。